嗱，通常咧，如果我哋想去聖心大教堂嘅話咧，好老實嗰句啦，呢一度停車係好難嘅。你知唔知聖心大教堂我哋廣州人叫咩？因為佢係用好多嚿大石砌起身嚟噶嘛。各位，我而家身後嘅呢一座咧就係我哋老廣口當中嘅石室，亦就係聖心大教堂啦。好多人咧淨係知道佢係東方嘅巴黎聖母院，但係咧就唔知道原來呢一塊地曾經係權傾一時嘅兩廣總督府。從封建嘅衙門到哥德式嘅教堂，呢一度見證咗老廣最早嘅開眼望世界。老廣最佩服嘅石室唔係因為佢嘅宏偉，而係因為佢夠硬啊！當年法國人咧掉低一張圖紙就走咗佬啦，係揭陽嘅石匠蔡鍬帶住一班連字母都唔識嘅中國工匠，用手親自揼咗出1萬幾嚿嘅花崗岩。過嚟，帶你睇一個細節，好多人都唔知嘅。你見唔見到個教堂嘅排水口啊？以前呢啲排水口係西式嘅排水口嚟㗎，但係咧就俾蔡鍬同埋呢一班工匠改成咗我哋中國石獅嘅樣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廣東人嘅聰明之處啦，唔單止可以接納出邊嘅文明，亦都唔會忘記自己嘅根。而家咧石室門口呢一條咧就叫做一德路啦，係一條海味街嚟嘅。你可以企喺呢一個位，聞到左手飄嚟咗一陣鹹魚辣味嘅香味，而右手就係神聖嘅殿堂。呢一種極致嘅煙火氣息同埋極度嘅正秘共存，先至係石室教堂最廣州嘅地方。佢唔係凍冰冰嘅古蹟，而係我哋老廣老城生活嘅靠山。